我就覺得呢個世界咧即係話 social media 咧，即係太快啦。其實佢哋先最大壓力咯。係啊，係。即係你成日太快咧，咁其實大家好似好多嘢都為咗追個流量而去做。係啊，你哋係咪咧？其實係咪咧？有時係㗎，我都覺得係。有時你會不自覺地入咗去嗰一個漩渦。為咗流量，我覺得某啲位係逼不得已，但係你要喺裏邊攞翻個平衡點咯。即係依家反而 social media 令到好多身邊嘅人咧都會太過在意嗰。但係呢個 podcast 冇咩人睇嘅喎，你哋係會上嚟嘅仲。所以我哋係為咗個質量，咪證明咗即係為流量上嚟咯，想見你啊嘛！哇！好，其他唱歌，俾杯水佢。換位。开始前提醒點開小鈴鐺，避免錯過更多精彩節目。正片開始。今日有2萬歲咧，好熱鬧啦，因為咧現場嚟咗4位年輕嘅朋友。咁我嘅 crew 咧就話：你就好啦，一次過4件鮮肉，頂唔頂得順啊你咁樣嘅？我哋有咩？我哋係咩？早晨，介紹下自己先。係。大家好，我係 Aaron Bosco，我係宇軒，我係 Michael，我係 Tommy。係啦，咁我記得咧對上一次又係咁熱鬧咧，就係大概1年前度啦。咁就match 係上過嚟，有2萬歲嘅，係啦。咁但係當時咧係3缺1嘅，係啦。咁今日咧就人齊啦，宇軒都上埋嚟啦，咁樣歡迎先咁多位。點解拍佢先啦？嚟啊！One 啊！咁今次咁齊人，大家聚埋喺 KL 係應該有啲特別嘢搞喎。不如阿隊長講下先啦，好啊，其實我哋今次咁齊人咧，就代表我哋終於又喺馬來西亞有 show 啦。哇！係有嘢做，就係哇開心喎，恭喜晒喎！咩先？上次都係有嚟演出噶嘛，1年前都係嗰陣時。係啊，嗰陣時都係係一個 event 咯，即係你哋早走。跟住佢哋要翻工啊！嗰陣時翻工啊！嗰陣時仲係有工翻，依家冇工，依家失業啦，冇係啊。所以得閒過嚟啦。係啊，所以佢可以隨時隨地。而家係一個自由啲嘅工作者嘅，嗰陣有份 full time 咁樣，係啊，抽唔到時間。跟住嚟緊，我哋會有首新歌，係啦，冇錯 match 期待已久嘅新歌就專登呢次係飛過嚟馬來西亞取景嘅，最後一首作品啦，一首定2首？ 2025今年啫，大佬呢個就可以剪 teaser 㗎啦。最後一首作品，2025年係聽講係華語，會有華語歌。係啦，係咪就係呢隻華語歌咧？你哋拍嘅 MV 呢轉咧，除咗有廣東話版本咧，我哋都專程挑戰咗普通話版本，即係同一首歌會有2個語言嘅版本。冇錯，明日之後咧就係一個我哋成員有更改、有調動嘅一個之後嘅一首歌啦，即係應該話4人 version 嘅出嘅第一首歌。咁然後就所以其實嗰首歌咁啱我哋明日之後嘅填詞人係若雲啦。咁佢寫咗一個其實對我哋嚟講又係勉勵到我哋自己，亦都其實係 support 我哋嘅前隊友 Carson 嘅一個，即係俾大家其實大家就算分開咗唔緊要，或者喺各自嘅階段，就好似其實每一次你都有一個 new start 咁樣。咁然後我哋就跟住我哋就喺諗緊年尾就出多隻歌，出咩歌嘅時候就突然間即係我哋其實今次呢隻歌好得意㗎，即係新歌啦，即係明日之後呢一首，咁就其實係我哋4個人一齊作嘅一首歌嚟嘅，一齊作曲。咁甚至連國語嘅 version 咧，其實都係由 Michael 同埋 AB 去完成嘅國語歌詞。係啦。哇！所以今次作詞人除咗由2個馬來西亞人去負責廣東詞喎。唔係普通話詞，華語詞係啊。咁就一定應該唔會係我哋2個完成嘅嗰個普通話歌詞，因為好大謬誤，應該會出現好多。咁但係我就覺得今次除咗有2個 version 之外，其中一個突破就真係我哋創作嘅一個突破咯，係啦，即係有咗華語歌詞，咁佢哋寫咗華語歌詞。咁亦都我覺得最特別係呢首歌，我覺得又冇特別話要有關聯嘅同明日之後，但係可能即係其實佢哋2個寫呢個華語歌詞嘅時候，佢哋2個其實各自寫咗一版先嘅。咁然後即係其實嗰個普通話 AB 寫咗一份。Michael 寫咗一份，咁然後就大家再睇下點樣可以將佢哋啲好嘅 idea 咁樣去即係加埋一齊，咁但係又發現原來雖然其實係好似一開頭睇好似好唔同嘅，但係咧其實佢哋諗嘅嘢係好向緊同一個方向，好 match 嘅。係啦，真係好 match 嘅。係。咁亦就係講即係都可以講少少，就係關於我哋睇緊呢一個世界，或者睇緊可能即係 mainly 依家大家都係睇 social media 啊，或者 online 嘅嘢啦。其實個世界好多時都係fill with 咗呢啲 online 嘅資訊或者嘅嘢，就係我哋點樣去睇呢樣嘢，就不如將個睇到嘅嘢用心去感受多啲，就發現原來真係好 match 咯。咁就咁啱，可能聽嘅感覺，即係大家到時聽到新歌就會覺得，咦會唔會係前一首歌嘅延續咧？其實呢個就真係一個緣分咯，即係真係咁啱。可能大家即係我哋諗嘅嘢，真係就係咁樣咯，即係好真實。咁所以隔咗幾個月之後再諗嘅嘢，就係延續翻呢一年入邊已經經歷過嘅嘢。即係 social media 其實喺你哋嘅，即係譬如你嘅事業裏面都好重要嘅一環啊嘛。我見你哋即係我估下，即係除咗可能唱歌
之外啦，或者演出之外啦，咁你哋好多時候都係拍緊嘢嘅。係我見你哋拍好多片。係係啊。都努力嘅，因為今時今日呢個時代，大家即係嗰個互聯網已經係好重要一個角色咗。所以我哋希望都做更多呢啲片咧。最初衷嘅希望都係希望大家睇到我哋嘅作品，睇到我哋嘅人，我哋嘅個性咁樣嘅嘢咯。咁Michael 佢有講過一個好啱嘅嘢啦，即係佢話佢近排睇到依家新聞，即係近期可能呢1、2年咧，尤其是我喺電台做嘢啦，我聽到好多新聞嘅時候，我覺得目前好多負面嘅新聞嘅，咁唔係話好好，跟住好少有嗰啲好鼓勵啊、好激勵嘅新聞，就算有咧都冇浮喺即係版面上面嘅，就搞到我覺得個互聯網好似多少有啲負面、有啲 down、有啲冧咗，所以感覺好多尤其是係網民啊或者係聽眾啊，佢哋聽到啲新聞就會慢慢向呢個方向慢慢去生活落去。但係我哋希望，如果可以即係閂咗你對眼，即係好好地用心去聆聽呢件事究竟係點樣嘅，或者係對方究竟想講啲咩 message 俾你哋聽。我反而覺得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核心message，我哋想要帶出嚟咯。所以歌名都叫 Close Your Eyes。係啦，我哋普通話版本係叫 Close Your Eyes，咁廣東話版本咧係叫做沒有光的一瞬間。沒有光的一瞬間。係啦。咁我哋要期待下啦。係嘅。係。咁啊 Michael 當初寫你話寫咗2個版本㗎嘛？係啊，當初係咪都係你話同佢好 match 係邊一個位係特別 match 咧？因為大家即係個故事一開始睇好似唔係好似嘅，但係其實你擺翻落去，件事又通喎。即係主要係我覺得個詞嗰 part，因為我覺得通常可能你即係一個人你寫故事，即係寫詞有時會咁。即係如果你唔係一開始就一齊寫嘅，即係可能我自己分開嚟寫嘅，咁你就會自己寫咗個故事，寫咗個故事，好簡單。即係如果 as a 創作人，你就會先覺得我一定係想個故事完整，佢又會想個故事。點知大家傾下，其實個故事係可以擺埋一齊嘅，即係發覺到咁咯。原來係咁即係喺個詞嗰 part，因為我哋都係第一次，我講真，我係第一次寫。第2次啦，可能都係算係第2次，真係寫成份詞咯，完整嘅。即係完整難嘅咧，其實填詞真係。我覺得係難嘅，即係我平時唔係太寫字嘅人，唔係太打字多係嘛？唔係太過，就算打字多都唔係好仲要打英文即係做呢啲咁嘅記錄啊，或者係即係會唔會寫嘢？我唔係太過會寫嘢。係啊，平時睇佢打 WhatsApp 嗰啲字咧，英文多啊，打中文要打錯結果嘅。係啊，係啊，即係 thank you 係 TQ 嗰啲嚟㗎嘛？係咪嗰啲啊？會變咗啲好有趣嘅中文字，佢每次一打 WhatsApp 嗰啲中文字，搞魔我哋香港睇就覺得好得意，所以我哋都其實我冇 expect 過，即係 Michael 有呢一面咁即係文盲都寫到字，冇咁講。係啊，係我都冇諗到嘅，即係因為主要我覺得係當初我哋開始要做呢首歌嘅時候，因為其實係 start with 我哋話想做一首beat rock， 即係一灰暗啲嘅一個感覺，即係 emo 啲嘅感覺嘅。咁我即係4:3 ，Tommy 就先 send 咗個唔知8個巴定點嘅，即係一半首即係半首咁樣 send 出嚟，咁就整咗個音樂帶，跟住佢就話大家 feel free，我就掉俾佢哋，我就 jam 啊，你哋 jam，咁我哋就個個人就再 on top 就再 jam，跟住佢就再攞嘅。咁嗰個時候我攞嗰個 melody 嘅時候，即係作曲嘅時候咧，其實就係身邊發生好多朋友 pass away 嘅，即係其實有啲好，就算係有啲好年輕嘅或者細過我嘅，或者一啲同事啊，係冇預警地，原來佢可能都病咗排㗎啦，冇人知，或者有啲就無啦啦嘅冇嘅，瞓覺冇咗，或者有啲就意外，誒點即係連續嘅，或者又今年都好多我哋中意嘅人離開啦，比如話方大同或者係即係最近又再發生啲，即係馬來西亞都一直發生一啲好令人好灰嘅嘢，咁所以我寫嗰個曲嘅時候咧，就係朝住呢個方向，跟住我就直接就係 send 咗句，佢唔提我都唔記得咗，就嗰個時候就已經 send 咗俾佢 Close Your Eyes，就係我一直覺得大家嗰個時候其實我寫 Close Your Eyes 咧係想講同你唔知你幾時會 say goodbye 嘅嗰個感覺。但係譬如阿宇軒啦，即係仲咁細個啦。咁後生啦，即係你會唔會 get 到Michael 而家表達緊嘅嘢，或者份詞？其實因為我自己對呢份詞嘅感覺啦，其實我就覺得呢個世界咧太即係話 social media 咧，即係太快啦。其實佢哋先最大壓力咯。係啊，即係你成日太快咧，咁其實大家好似好多嘢都為咗追個流量而去做。係啊，你哋係咪咧？其實係咪咧？有時係㗎，我都覺得係。有時你會不自覺地入咗去嗰一個漩渦。為咗流量。我覺得某啲位係逼不得已，但係你要喺裏邊攞翻個平衡點咯。即係依家反而 social media 令到好多身邊嘅人咧都會太過在意嗰件事啊，太過 into 話我一定要每日 po 啲嘢咁樣，一定要
即係要好多 like 啊咁樣，係諸如此類。咁大家就會俾呢個氛圍使到大家會好唔開心。咪人咧本身就係羊群效應啊，但係你有到 social media 係更加嚴重。只要一個人講佢好好，就可能佢就大家可能未試過，就會全部人都覺得佢好好。但係其實你根本就未試過。即係好多時候會俾 social media control 翻自己，但係其實最緊要即係我覺得做人咧係即係要自己控制翻自己。不如上廁所嘅時候試下放低翻部手機啦，俾翻個時間自己。有幾多個人會諗過呢樣嘢 ？Close your eyes。但係你哋係掌握到未咧？你哋覺得自己係咪即係 balance 到？我唔會太俾啲 like 數、view 數太我自己 OK 綁住我。係因為我其實真係覺得你會係嘅。係因為我其實我有啲唔想俾科技操控咗人，因為你話 AI 咧，依家雖然話好勁啦，咁但係即係始終，譬如依家啲 AI 啲片已經好勁啦嘛，已經去到你已經分唔到真定假㗎啦，已經。所以就我覺得人類好容易就會好容易俾翻科技去控制住自己嘅所有嘢。反而你話如果以前嘅話，其實我哋人類都係冇咗任何科技嘅嘢，其實都係可以照樣生活嘅。係，反而係大家人與人之間嘅感受會更加大咯。但係呢個 podcast 冇咩人睇嘅喎，你哋又會上嚟嘅仲。所以我哋係為咗個所以我質量，哋咪證明咗即係流量上嚟咯。想見你啊嘛！喂，攞把吉他唱歌，俾佢。換位。係，所以係真係有同自己講話，即係要調整翻自己啦，即係個睇法同埋個思維都要啦。係啊，因為你哋依家，我覺得如果你哋已經係又成日都要諗 view 數或者拍片嘅時候咧，你哋嘅競爭對手可能就已經唔再係歌手，可能係包括所有嘅網紅啦、KOL 啦，都係你哋嘅競爭對手嘅時候咧，點解講所有人？你就好大鑊啦！我諗緊話我又要同呢個比較，同嗰個比較，佢又多過我，或者我哋嘅片又要差唔多類型嘅時候，我又唔夠你紅咁樣，即係有好多加埋呢啲咧，咁。仲可以點樣好專心創作或者專心唱歌咧？我好彩，我都係一個仲好 old school 人，我真係唔係好 care。睇得出你都係最年大嘅。即係我覺得嗰樣嘢係你究竟係想要一剎那，定係想要尋找個 peace 啫嘛？只要你永遠都係，即係比如話，如果你做音樂，你一定要係靠 let's say 你話好紅可以嘅，你可以今日好紅，只要你想要追得好紅，你就要接受一日你好唔紅。咁如果 rather 係咁嘅話，不如我永遠我努力去增值自己，但係令到我自己可以一生人或者在我有限嘅時間裏邊都可以做緊我中意做嘅嘢，呢樣嘢係更緊要。我覺得最緊要夠真實咯，即係唔好迷失咗自己。唔好迷失。可以利用佢，可以即係商業上佢係一個 tools，你唔好反而俾佢利用咗。佢係一個工具，佢係一個工具嚟嘅咋。所以 AB 用棚牙去拉嗰架車其實係唔係為 view 數嘅都，我唔係為開心嘅。講真，為一份糧啫，都係為咗份糧嘅啫。佢為開佢老細嘅 view 數係唔同嘅。唔係，哦，明唔同啦，嘅件事係終點來啦。唔係啊，我可以講翻個終點，呢個冇講過嘅，即係好多人咧知道我會做嗰項表演過後咧，佢哋就話：哇 AB 你嗰日之後咧，你一定大爆紅。明日之後啊，真係。係啦，明日之後你一定大爆紅。我都不反而現實咧係我冇因為呢件事而爆紅嘅。講真 follow 啊或者 like 數嗰啲，佢係冇 view 數係 OK 㗎，我尋晚都仲有睇到。都還 OK，但係佢唔係大家所 expect 嘅嗰種。哇！你掂㗎啦，你今日咁，所以我覺得一切都係由一開始我嘅心態去做嘅，即係因為我做呢件事嘅時候，我係覺得大家信任我做呢件事，將個表演提升到另外一個 level 嘅時候，我就做。我心入邊冇諗過流量呢件事咯，做呢件事嘅時候。所以我覺得到頭來我表演完啦 ，follow 話冇增幾多個，可能100個咁樣嘅啫。佢哋話：喂，你會唔會失望啊？你好似冇咩忙，冇事啊！我人生入邊多咗一個好好嘅經驗，好好嘅回憶已經夠㗎啦。依家求其多一個 podcast，你哋求其都諗起，喂 AB 你咪用棚牙去拗部車，呢啲就係我賺翻嚟嘅嘢，我唔係為咗賺流量而做呢件事咯。咁譬如阿 Tommy 咁寫歌啊、作歌啊，更加唔會係諗太多關於流唔流量。其實我覺得我嘅情況係調翻轉嘅，因為我以前就係好係 Michael 嗰個諗法嘅，即係其實直至去到參加全民造星之前，我都係一句I don't care 嘅一個人嚟嘅。我為咩要夾硬去做一樣嘢？即係我唔會夾硬去為咗知道觀眾中意我夾硬要煮嘢食，我明知我係做唔好呢樣嘢嘅。咁但係我哋知道好清楚個心底裏面就係其實我哋最後嘅目標就係想做我哋嘅音樂。同埋去帶住我哋音樂就係去遊走呢一個世界。咁中間發生好多嘢，其實都真係係一個體驗咯，唔係好重要。即係你問我話，我參加比賽係一個好深刻嘅時期，但係佢唔係我人生最開心嘅時期。即係參加完比賽，識咗呢班人，我哋搞咗個無啦啦搞咗一個會搞到我哋欠債累累嘅演唱會，跟住我哋又用咗2年嘅時間走去還錢，跟住又做自己歌，跟住呢啲先係最開心嘅時間。即係尤其我哋係一隊唔係成日都可以聚埋一齊嘅隊伍啊！我哋真係經歷咗好多
我都唔係好認為其實其他長期喺一齊嘅組合會經歷到嘅嘢。因為咧，我諗緊咧，你哋呢個組合特別啊，有馬來西亞人啦、澳門人啦、香港人啦，即係比較跨文化同埋跨區域咁樣。係當然。唱翻隻馬拉歌喎，不如？有諗過㗎，係咪啊醒下你識唯一識嘅。嘰哩等等，係啊！你琴日你話你學咗隻馬拉話，唔係一句咯，就係呢個嘰哩等等，嘰哩等等。聽唔聽到係咩啊？要晒頭。我冇琴日咁好㗎啦，大家唔俾瞓唔夠啊！我好似係 Michael 教嘅。嚇唔係，我冇教呢個。係因為我哋上年就應該係佢教嘅。我哋因為咩啊23年、邊個教㗎24年有個 show，跟住我哋唱咗隻左右手啦，張國榮嘅哦歌，跟住佢話咩馬來文介紹隻歌名啊嘛，佢話 Kiri 等等，跟住一直總之佢就叫 Kiri Kanan。Kiri 等等，OK OK OK OK。從此佢就由嗰陣時講到今時今日都仲係講呢個字。所以唔係尋日學嘅。唔係唔係學咗成年講成年都係講呢句。得呢句嘅啫。係啊。你話你去便利店買嘢，你都係同對方咁講。係啊，所以人哋咪唔知。佢黐線㗎我俾完錢之後，即係又攞緊啲嘢啦，跟住就我突然間聽到人講馬來話，咪講下咯。即係佢聽到嗰個語言咧，個腦入邊咧浮現咗，佢淨係識同呢個語言唯一嘅 connection，所以個口即刻咧忍唔住咧爆咗出嚟。佢即刻覺得我識㗎馬拉文，跟住就同對方講 Kiri Kan。跟住個店員嚇，即係你有冇即刻唱俾你聽咩？從那天起，我哋會遠走去。一陣間有唱歌㗎嘛，我哋唱咯係咯，帶晒架撐嚟咁樣。咁但係唱歌之前咧，仲有個小環節嘅，今日都要係啦，大家要玩下嘅。好啊。咁我就麻煩同事交一交啲架撐俾你先，咁就有一啲名係啦，你哋就一人會攞一 set，咁就有你哋4個人個名喺入邊嘅，我就會大家玩篤爆啦，係啦。好啦，咁睇下而家 show 下鏡頭先，全部 A.B. 係啦，就係名，Air Bosco。我就會問一啲問題嘅，咁大家篤嗰條友出嚟，係好，我哋最真實嘅面孔面對大家嘅。頭先你話㗎嘛 ，social media 好多好虛偽、好假嘅嘢，我哋今日就係啊，我哋呢完全粒紙入邊得一個 option 嘅啫。完全邊個最靚仔？咁啱啫。好啦，咁啊呢個環節叫做 match 之真心咩咁樣講真心話。好啊。好，咁第一條問題就係邊個最扯？成員入邊邊個最扯嘅？好盡嘅去得，凡事做咩都去得好盡嘅，係邊個咧？好扯啊你！你識唔識解除啊？咪識識啊，係啊。有冇啊？係即係個搶盡定係個個都好超㗎？你哋睇方面咯。搶一搶好搶咯。有冇咧？即係揀呢個名先，揀個名先。你可以揀翻自己嘅。啊，我覺得我自己最扯㗎啦。有冇啊？1、2、3。錯。喂！每個人都揀自己啊！你哋。喂，真㗎喎！我啊唔同啦。咦，3個揀 Tommy。喂。係，我都揀。你揀翻自己，所以你都同意你我自己最扯嘅。係你最扯嘅時候係做咩咧？最扯嘅時候就係要組織所有嘢嘅時候，我就會係咁扯佢哋咯。哦。我都認我自己扯。因為佢其實佢organize 上咧係真係好好嘅。即係推動嗰個嚟嘅。唔係，即係我哋通常有啲 idea 啦，但係佢會組織晒好晒譬如plan 好晒所有嘢嘅人咯，係啊。所以佢咪隊長咯。係咯。係啱。即係好啦，咁大家一致認為阿 Tommy 係最扯嘅。OK，好，第二條最有義氣啊！即係你叫佢幫手，佢一定幫啊！即係嗰啲永冇托手踭啊！就呢個難睇下你哋之間嘅友誼先。好，1、2、3。即係要揀嘅就唯有揀呢個啦。我要講事蹟。哇！咦，兩個揀 Tommy，一個咦宇軒喎？點解你會揀阿宇軒？因為佢成日都鳩衝㗎嘛。你話你嗌出佢做，唔係嗌咩嘢做都係嗌佢做㗎嘛。憑自我硬漢子。冇問題，係咯。包喺我身上。其實我覺得都有嘅，但係即係我覺得最鳩衝係佢咯，可能。係，我認我。即係佢可能會最唔諗咯。你認係你唔揀自己？唔係因為 Tommy 其實都好有義氣，因為佢喺香港成日照顧我好多嘅，係啊。咩話？車出車入啊！車出車入啊！係啊，即係係啊，唔收錢啊！有睇過我哋一條都知道，我係負責揸車㗎嘛。記得。好，你都係揀 Tommy，原因係咩嘅？Tommy 的而且確係一個好識得照顧，尤其是我哋馬來西亞嚟到香港嘅時候咧，其實佢都幾乎係包辦晒照顧晒我哋嘅嘢嘅。因為我初嚟報道咧，我唔識得點樣用嗰個門嘅鎖啊。跟住我點知我即係出咗去之後咧，佢反鎖咗我喺個即係個走廊嗰度咧，我就因為我又準備去沖涼，你知唔知？咁我就剝光衫半身，嗰陣時又冬天凍到 ham 咁咧，我係全裸啲，係半裸，跟住好彩呢個係唔好嘅習慣，但係好彩咧，我都有拎手機去廁所嘅，咁我就 call 下 Tommy，喂 Tommy 你即係我記得我嗰陣時嘅聲都喺度震嘅，喂 Tommy 你得閒你即係專登車個鎖匙幫我開，因為佢有個 spare key，咁佢就二話不説咧專登過嚟開咗個鎖。
係啦，開手佬佢真係好有義氣。唔係冬天啫，如果夏天佢都係叫你等天朝先啦，都唔使先啦。但係嗰啲人士嘅，唔好俾佢繼續凍死啊嘛。有冇嘢要補充咧？關於佢講呢個 case？我冇，其實我揀即係呢個好難揀啊！即係佢我覺得都有嘅哋三個咧各有義氣嘅特都有嘅點，真係喺唔同嘅位啫，即係好，我哋4個真係好夾。即係我點解揀 Michael 其實只係一件事，即係其實都係就即一件事，其實大家都好有義氣。就係我記得我有次即係同一啲即係糾紛啦，即係同啲朋友或者同啲即係幫手做嘢嘅人一啲糾紛。咁我記得嗰陣時我係好唔開心嘅，即係我曾經覺得即係點解我好好地唱歌，大家好好地做一件事，點解要成日都俾人鬧，跟住又大家又攞啲嘢出嚟講。邊個鬧啊？邊個鬧？我開名啦，開名少佢啦，係咯，希望佢而家過得好啦，長命百歲啦，百病全身。啱啊！嗰個人真係好壞，我真係覺得嗰個人係佢係一個壞咗嘅人嚟嘅心地好唔好嘅人。我幫你寫喺我哋個留言區。係啊，我而家有揮春，我一定寫晒喺度。大家記住啊！我對住鏡頭講，我好記仇啊！千祈唔好得罪我，我紅咗一定要報仇啊！話俾你聽。煲硬我煲硬啦！我哋4個其實都好記仇啊！話俾你聽，唔使先，其實對我哋好啲。我哋而家未有本錢報仇，係啊，而家有本錢，有本係啦。錢。我想講嗰陣時咧，Michael 係公開地，因為其實嗰陣時我哋都唔好話好有名氣，但係大家講嘅嘢都其實都要小心啲講，即係費事影響到大家人。佢係真係二話不説衝出嚟同我講話，即係 Tommy 咁，為咗大家做咗好多嘢咁，你哋真係用個心去對佢。咁佢之後其實係即係招惹到，其實佢都有好多haters 或者有好多人就覺得咁樣而去誤解佢或者去鬧佢。咁所以我覺得其實佢哋幾個都即係都知道，亦都為咗呢件事，其實佢哋都付出咗好多。咁但係即係我嗰刻就會覺得啊，因為嗰陣時我真係好唔開心，或者覺得我真係覺得好煩。咁就 Michael 就真係佢冇諗咁多㗎，即係我就覺得呢啲就係如果講義氣就係義氣嘅嘢咯。OK， 喺邊個身上學到最多嘢？你哋4位成員。哇！好啦，係啦，最多數個嘢名出嚟，有冇啊？好有啦，準備有1、2、3。隊長好開心喎，有冇感動啊？感動開心嘅，雖然我都唔覺啦，我自己一個選手嚟嘅好啫。 ，A B 講下先，學到乜嘢喺 Tommy 身上？咁尤其是我哋嚟咗香港都差唔多2年啦。咁其實因為我自己本身同佢哋3個好唔同嘅一樣嘢就係咧，佢哋好專注玩音樂。但係我除咗音樂之外，我有演戲啦，有電台 DJ， 有其他嘢嘅。咁我覺得喺呢段時期，我嘅音樂性唔係好高嘅。但係即係侵住佢哋，其實唔單止 Tommy 啦，但係你夜夜要我揀嘅話，我係 Tommy 最多。夜夜點解啊？知唔知啊？夜夜即係夾硬。係啦，咁點解喺 Tommy 嗰度學最多咧？因為通常我哋喺佢 studio 嗰度錄音噶嘛，咁錄音逗留嘅時間越耐咧，我哋就越多時間去交流音樂啊，或者係喺錄歌嘅時候，佢俾啲意見同埋俾啲 reference 我聽，同埋好多音樂嘅資訊俾我嘅時候，我其實都係一路學緊嘢㗎。真係講真。宇軒係咯，即係做人處事同埋啊，最深刻係啱啱呢隻嚟緊呢隻新歌咧，因為我今次係我錄鼓嘅，咁咧錄完之後咧，我哋自己 edit 翻到佢，跟住咧其實中間有好多edit 得唔好嘅位，佢都幫我執翻，同埋都教我啊點樣再做好啲咁樣。都係我 music production 嘅嘢。即係我以前即係舐過嘅嘢、領過嘢、唔識嘅嘢，咁我覺得前輩係要教翻啲後即輩。係話俾你聽，嗱呢個位你咁整啦，我之前整咁樣咧就係出個事啦。已經淋過雨，依家想幫人哋擔遮。擔遮。哇！呢個比喻哇，一流高級啊，高級啊，好多。咁啊，Michael 都係揀 Tommy。主要主要都係音樂上嘅嘢啦，音樂都係咯，冇機會接觸過。我以為你話冇乜優點㗎啦，佢都係得音樂啫。冇啊，其實我都承認嘅，我自己我同埋訪問啦，真係啊，係好識講嘢，學過好多嘢㗎。真呢個真嘅，呢個真嘅，係真啊。係逼出嚟嘅，社會逼出嚟嘅啫。講嘢方面真係要逼佢學下。社會嘅錯，想講。社會嘅錯啊，呢個真係點去 handle 一個即係一個團隊成個嘢點樣行嘅時候啊？點去 handle 咯？我喺身度都學到，即係點可以去抽出嚟先，唔好俾情緒行先。因為好多時候你要呢一件事，情緒一行先就 lift 唔到。係，先即係有心情就處理唔到事情。係啦，即係佢係好容易將嗰呢件事係分開咗先嘅。呢個你哋嗰啲好高級，唔知點解。阿 Tommy 本身係揀 Michael 嘅，好似。唔係佢都會揀 A B 嘅。揀 AB 其實咧3個都教好你。其實咧，我想講。佢哋覺得我可以好抽出嚟睇，其實應該話夾 match 呢個團體咧，佢哋教識我一樣嘢就係、其實佢哋教翻我點樣可以擺咗好多感情同埋情緒落去一啲，因為其實我係一個好理性嘅人嚟嘅，我做一樣嘢啊，我好邏輯性去做，即係寫歌又好，畫畫又好，其實你係要一個情感豐富、好澎湃嘅一個人，又係你先會做到嗰樣嘢。咁跟住其實我成日覺得我好想進步或者好想做好啲音樂，我都係覺得我係需要多啲呢一方面嘅空間。
係，我覺得呢個係佢哋多謝我，都多謝佢哋。即係我只不過係一個可能我自己比較可以抽得出嚟去處理一啲唔關音樂事嘅嘢，或者係一定要去處理嘅嘢。咁係需要一個理性啲嘅人去處理。咁但係回歸翻去玩音樂係需要佢哋3個，甚至以前 Carson 係需要佢哋4個嘅嗰啲嘢，我哋先會有呢啲歌嘅出現。呢啲咁嘅古仔啦，我覺得嚇，你哋成員之間嘅相處啊，呢啲各樣呢啲細節古仔咧，咁喺你哋作品嗰度咧都會反映到出嚟嘅。咁就要期待2隻新歌啦。咁華語歌咧都有廣東版嘅，咁所以係有3隻新歌咁樣啦，包括明日之後係之前已經出咗㗎啦。冇錯。咁已經有MV 啦，同埋有新歌啦 ，Spotify 啦、YouTube 啦都有得睇嘅。冇錯。咁同埋咧如果要知道更多關於Matt 嘅任何消息嘅話咧，就要加翻 IG 啦。冇錯啦，就係我哋嘅match.official 底線。係啦，咁另外咧都仲有可以加翻各位成員 IG 嘅，係啊，都被加㗎嘛，請加，越多越好。係啊，叫埋你屋企啲所有人加埋啫嘛。係啊，連孖姑姐個個可以加翻佢哋，咁當然加埋我啦，係啦，所有嘅 IG 咧都會喺我哋留言區嗰度會寫翻低嘅，係啦，咁同埋我哋嘅 Chop Pop 嘅頻道啦嘅 IG 啦，同埋 YouTube 啦 subscribe 同埋 follow，多支持，多謝晒大家支持友誼萬歲嘅，咁同埋都支持 Match。Thank you。有好歌聽，先不要走開。曾約好的旅居，曾説好走到西已發亦伴隨，但是我常忘掉次序，離去先想去追。離了竟想要再聚，沒法聚，但你現已不想再寄居。我不變痛，就似身處咁飛區，回望望你，起飛這刻異常乾脆。乘搭那班機，送別陪到這裏，難免會想起未來未必影響，明天要面對，不再面對獨對瞬間，但願停在過去，怎想到後來，忘了要怎追。可會被看到這一切美好快樂背後，類似披荊斬棘的戰鬥。可會被看到我被誰指出我不優秀，我不足夠，人已習慣多慌張也要走。世間太多太多批判吧，嘗試去閉着眼，來將世界合上。